好，首先就多謝大會先。咁啊，今日好高興啦。咁樣今日係 Day One 嘅 AI Plus Power。咁啊，我哋今年咧就我就叫阿 Man 啦。咁啊，今次嘅身份咧就其中一個身份咧就係 AI for Campus Foundation 嘅負責人啦。咁所以咧就因應呢個題材咧，就大會咧就講下 AI 加埋而家我哋 Entrepreneur 係有啲咩新嘅嘢咧？因為 Entrepreneur 大家創業嘅大家都講咗好多年啦，係咪啊？咁但係喺 AI 時代係咪點樣賦能或者令到呢個我哋嘅 idea 更加去放得大啲咧？無限想像咧嚇！我哋今日有兩位嘅 founder。咁啊最遠嗰位 Kelvin。咁咧就一個都叫做有經驗嘅 founder 咯，你應該唔係都係 young 嘅，睇到個樣係 young 嘅，係啦。咁另一位中間咧就係 Tiffany， 咁啊呢個仲 young 添，係啦，啱啱畢業嘅。咁想可以喺今次裏邊咧睇下唔同嘅階段嘅entrepreneur founder 有啲咩對市場嘅諗法係咩唔同，透過 AI 好嘛？咁我哋先俾個時間佢哋自己介紹自己先。阿 Kevin 先啦，好嘛？唔該。哦，好啊。大家好啦，咁我哋龍雪科技 Whispresso 唔係賣咖啡，我哋監管科技。其實喺香港做咗9年㗎啦。咁我哋一間Series A 嘅公司啦。咁其實一路以嚟都係喺呢一個監管嘅流程上面去做一啲唔同 AI 嘅應用。咁我以前係做投資銀行出身嘅。咁之後就大概8至9年前咧開始咗呢間公司。咁我哋一路以嚟都係喺資本市場啦，同埋喺一個即係而家非常之流行 cyber security 上面咧去做好多即係 AI 上面嘅監管應用。咁舉個例子啦，我哋有幫好多唔同嘅政府部門啊，或者一啲監管嘅機構咧，去用 AI 去睇下即係唔同嘅公司合唔合規。OK， 咁可以係一啲資本市場嘅監管機構啦，又或者係而家即係好注重一啲私隱啊，或者反貪啊上面嘅一啲監管機構。咁另外就係我哋亦都幫好多律師行啦、上市公司啦，去提供一啲唔同嘅 AI 啦，去幫佢做認證。咁特別係喺招股書上面嘅認證啦，或者係上市公司上面一啲年報啊、中期報告嘅認證嘅。咁一陣都想向一啲即係更加新力軍嘅學下嘢，因為其實變得好快啦呢個市場。咁而家我都有幫譬如港大啊、中大啊同埋PolyU 啊，有時去做一啲即係 AI 嘅teaching 嘅咁樣。咁所以其實我都見到即係 update 得好密啊啲嘢。以前啲教授啲材料可以用半年或者用幾年，而家係3個月都過期嘅。咁所以一陣可以再分享多啲。Thank you。唔該，咁就留翻阿 Tiffany 啦，係嘛？大家都好期待你睇下而家新一代嘅 founder 有啲咩諗法咧，好嘛？或者你介紹下你自己先，好嘛 ？Hello， 大家好啦，我係 Tiffany 咧。咁我就係一個 Year 4嘅 student 嘅。咁借住畢業論文嘅今次機會啦，我就利用 AI 整咗一個web-based 嘅 app， 係 used for elderly and caregivers。咁就希望透過呢個 app 可以幫助 elderly 去 manage 佢哋嘅 healthy problem， 同埋幫助 caregivers 去減輕佢哋嘅 workload。主要係個 app 主要係用嚟分析一張食物嘅卡路里啦，同埋幫助佢哋分析佢哋而家嘅健康狀況，有一個長期嘅跟蹤咁樣咯。好啊，唔該晒先。咁嗱，而家我哋都聽到啦。咁啊 Kelvin， 哇，一個都好有經驗喎，9年咯，係咪啊？經過 AI 唔同嘅階段啦，係咪？而家同而家 Generative AI 亦都唔同啦，係咪啊？咁亦都係一個好高度監管嘅行業嚟嘅。咁啊，可能有好多好特別嘅佢嘅遇見嘅困難挑戰嘅喺呢個行業裏邊。咁可唔可以分享下你嗰邊啦？因為你嗰段喺唔同階段，咁其實喺你嘅創業階段，可以分到邊幾個明顯階段可以分享下？可以講成日㗎。可能一開頭一啲新嘅創業家啦，我哋叫三無嘅，冇產品、冇市場、冇資源。咁好多時候係好睇你個人呢，邊樣嘢係最就手或者最快可以得到其中一樣嘢。咁呢個好睇唔同嘅人有唔同背景啦，你嘅歲數啦，即係可能你已經做咗好多年嘢。咁可能都有啲資源或者有啲人脈啦，咁可能嗰種 founder 即係40幾、50幾嗰啲 founder 就會好快咧有啲資源，但係就未有產品同市場。但係而家好多年輕人啦，可能佢嘅技術啊或者佢即係睇嘅 angle 啊對嘅市場有少少唔同，咁可能好多都會 focus 喺產品上面。
咁但係其實而家即係變得好快嘅地方就係產品去生成係越嚟越快嘅，即係以前可能做一個產品都要揼3個月咁樣，而家可能3個星期都唔使，可能3日都出到啲產品。咁反而可能嗰個難關呢，就係出面太多唔同嘅公司提供服務，咁變咗你要入圍啊或者打到一啲大公司呢，都越嚟越難。咁所以好多時候可能第一個 stage 啦，如果你係揾到一個適合你嘅市場，揾到一個 edge， 揾到一個 niche 咧，咁就 focus 好一樣嘢，就唔好乜都做，係啦。咁做咗嗰個 stage 之後，其實都有每一個 stage 有好多唔同困難啦。咁你有產品，又有少少市場，有資源，咁其實你可能對嘅一啲 stakeholders 就唔同㗎啦。你開始有自己嘅團隊。你要吸引一啲新力軍去參與你個團隊都係好難嘅，因為好多人都未聽過你間公司嘅話，咁點樣有人去 apply 啦？我記得我一開頭嗰陣時，收 CV 可能收到5份已經好開心，開香檳。但係而家唔同啦，即係而家可能個網絡亦都即係年輕人對做初創嗰個概念開放做到，以前一定話畢業要入大公司做，咁而家又唔使，所以而家其實即係好容易已經係幾千個申請者啊，去到即係更多都有。咁所以其實即係都變得好快。咁當然仲有其他 stakeholders，今日未必講到咁多啦。咁但係即係每個階段其實我都學緊好多嘢，即係就算而家都日日新嘅啲嘢。係啊，咁我而家佢都 Kevin 提到啦，即係以往可能你哋諗一個產品都諗得拗爆頭啦，跟住就要揾一啲團隊同你揼出嚟啦，係咪啊？可能。咁跟住之後，你先至係一個 prototype，跟住可能揾 investor 啦，係咪攞錢啦，或者去同一啲潛在客戶去傾啦，咁都要需要好長時間去摸索嘅。咁而家可能有個 term 唔知有冇聽過啦，叫 OPC 啊，可能國內會多啲聽啊，即係 one person company。咁啊，呢個國內多咗呢啲咁啊。咁因為 AI 時代就頭先講，喂，大家由一個 idea， 一個原本嘅 idea， 去到 market research， 跟住去到 prototype。跟住你去點樣去做 execution， 去做變成一個優化，咁咧成個過程，可能一個人你善用唔同嘅 AI， 有機會可以做咗啲嘢啦，比個以往嘅團隊2-3個人都有。好啦，咁啊問下 Tiffany 啊，你有個團隊有幾多人先？你個我個團隊淨係得我一個嘅啫。咁如果加埋 AI 嘅話咧，咁就有4-5個啦，係啦。嗱，你有幾個 AI 嘅團隊喎，咁好犀利喎。好，咁譬如好似咁啊，喺你個過程裏邊咧，由諗去到而家完成嗰個階段咧，你又覺得有啲乜嘢可以分享下？可以喺現代啊，睇一個現代同佢以往之前啊，係咪好順利啦？我一諗太多 idea 啦，係咪太多 prototype可以彈出嚟咧？其實最重要嘅諗法同埋一開始嘅要決定嘅嘢就係選擇用啲咩工具去 build up 你成個 products 啦。咁好似我咁樣，我係IT 嗰邊嘅，咁我就要選擇係 IT relevant 嘅 AI 去做我成個 product 啦。咁其實市面上面有好多唔同嘅 AI 係可以俾我哋call API 啦，譬如話Gemini 啦、Kimi 啦，或者係 DeepSeek 啦，呢啲都係一啲 AI 我哋可以選擇嘅。咁要點樣去揀到自己product 最啱嘅一個 AI 去 help 我哋個 products 有更大嘅作用同埋更穩定呢？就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選擇。除咗要考慮到 user 嘅範圍之外啦，我哋同時要考慮到個 AI 嘅性能點樣啦。就譬如話，我嘅 products 係 for elderly and caregivers， 咁可能 users 唔單止係喺香港嘅，可能係喺 Mainland China， 都可能係喺國外。咁我哋就要考慮到啲 AI 嘅 API 係咪可以喺 Mainland 成功咁樣俾人 call 到呢？或者係喺國外係咪可以正常咁樣用到成個 apps 呢？咁樣。好啊，咁問翻 Kevin 啊，咁啊而家譬如好似咁啊，哇！9年前嘅 AI 同而家 AI 好唔同咯喎，係咪啊？咁或者你覺得而家嘅 AI 喺你個產品或者平台上邊咧，係有啲咩落地到俾個 value 俾個客咧？即係會近 generative AI 呢方面，你覺得會改變到啲咩？有咩特別嘅改變咧，或者睇法？好好一個 point 啦，即係科技可能大家嘅認知9年前冇咩人聽過 AI 或者用過 AI， 去到3-4年前個個都喺度玩 GPT 啊、Gemini 咁樣。咁其實即係你作為一個創業者咧，其實
科技日日都變緊嘅，對我哋嚟講，其實產品其實每個星期都會 update。咁就算嗰個科技 fundamentally 唔同咗，個市場都變緊咧，其實係需要 adapt 嘅。即係我就覺得好多好核心嘅需求咧係冇變嘅，只係點樣去達到呢啲需求係一路變緊。咁我哋嚟講咧，其實又唔可以話唔同嘅，因為我哋2017年開始咧，其實係第一個 generation 個 transformer。即係如果大家熟 AI 啦，Google 喺2017年就提出嗰個 transformer model 嘅 architecture。咁嗰陣時我哋已經開始用，咁嗰個係 GPT 個 T 字。咁之後就 BERT 啦，而家去到 LLM 嘅一個階段。咁其實對我哋嚟講係仲方便咗去生成一啲產品。舉個例子，即係以前我哋要請30幾個人咧去做 labeling， 去 train 一啲 AI。而家呢份工都冇咗㗎啦，即係而家係交咗俾啲好大嘅即係 AI training 嘅公司啦。train 完之後，我哋可以下游用。反而而家取勝嘅地方係你點樣有嗰個distribution， 即係你點樣去有現有嘅客戶可以好容易俾到佢一啲適合嘅科技。適合啊，唔係最新，因為有時最新即係譬如而家好興龍蝦咁樣。但係我諗唔到監管機構係會用龍蝦，因為個風險太大。咁所以即係我哋有啲唔同嘅產品咧，一啲係合規嘅產品啦。譬如我哋係會幫人 mon 住晒唔同嘅一啲 regulations 即係唔同嘅規例啦，去話俾啲企業知道有啲咩更新啦。我哋可以幫人做 gap analysis 啊，知道佢成間公司有冇嘢唔合規啊。又或者去甚至去幫人哋去做認證，譬如一啲頭先講招股書啦，而家 IPO 市場都好熱啦。我哋其實就幫好多招股書去做認證，睇下上面嘅資料係咪準確咁樣樣。咁有好多用例，但係我覺得即係雖然而家多咗好多一人公司啦，但係好睇嗰個你打嗰個市場係咩嘅。因為如果 B to C 嘅話，其實產品好，可能好多人買。原來但係 B to B， 如果你啲對家係一啲大嘅企業啦。其實佢哋係睇嘅嘢未必淨係產品嘅，佢會睇下嗰間公司有冇 continuity， 即係嗰個人病咗，會唔會有第二個去頂咧？就算係全部都係 AI agents 嚟嘅，你合唔合規咧？有冇ISO 認證啊、cyber security 嘅 requirements 搣唔搣到啊？又甚至係真係出事啦，你孭唔孭到隻鑊？咁所以好多時候即係可能大公司去揾 solution 嘅要求就會複雜少少嘅，咁變咗嗰個產品都係要好犀利，但係 at the same time 咧，其實要了解嗰個用家嘅痛點啦，我覺得係更加緊要。有啲咧，有啲 founder 咧好有特性嘅，有啲就係可能佢技術型啦，即係佢又哇一晚咁樣就鬥咗啲嘢出嚟，咁啊加埋 AI 更加勁啦。咁有啲咧就係對個市場好有觸覺，或者對個市場有好多痛點可以揾到出嚟，咁啊加埋個 network 咁樣，可能係就 business network 咁樣，咁啊喺呢方面咧，其實喺 AI 時代咧，會唔會令到呢個門檻更加低咧？其實嗱，我可能問 AI，佢乜都識㗎喎，咁啊佢咪可以識曬啲，可能幫我分析曬啲痛點咧，係咪啊？會唔會諗好曬，跟住下一步，跟住 technically，我又唔需要做好叻嘅 program 嘅團隊，佢又幫我做埋，會唔會有咧？你又覺得？如果你咁呢個成個世界都變緊嘅，我覺得當資訊係越嚟越發達，更加容易得到咧。表面上會覺得嗰個競爭係高咗好多嘅，但係調翻轉頭，我覺得而家最擔心嘅地方係新一代又好，或者好多唔同嘅有經驗嘅人又好，如果依賴咗 AI 咧，其實開始嗰個 critical thinking 嘅能力咧係可能會生鏽，係因為好多時候你用 AI 佢雖然而家啲 reasoning capability 啊，去到上網揾嘢都好犀利，但係我哋如果做一啲好專業嘅流程，即係我舉個例子係監管嘅流程。如果你要 reference 好多 regulations 嘅話，你1% 嘅 hallucination 都接受唔到嘅，呢隻鑊係孭唔到嘅。咁你都係其實都係要逐隻 check。咁另外就係好多時候，今朝我先同另外一個律師喺度傾，就係可能計數啊，或者一啲 reasoning 啊，俾晒足夠嘅資料嘅 AI，佢可能可以幫你分析下。咁但係即係喺法例上面咧，好多嘢係唔係咁清晰嘅，即係譬如有啲好 technical 嘅，即係有啲咩類型嘅金融產品先受到監管，但係有啲係新嘅金融產品，上網你都揾唔到嘅，咁 AI 去邊度幫你去揾答案呢？咁變咗喺呢啲情況下，
一來就係嗰個專業意見 AI 孭唔到嗰隻鑊啦，佢唔似好似律師咁可以簽做 responsible 嗰個單位啦。咁二來就係我話覺得冇嘅，即係個工具勁咗，大家都得到呢個工具，咁其實只係競爭高咗，但係亦都同時多咗好多新嘅商機出嚟。點樣？譬如而家 AI governance 係一個好緊要嘅領域啦。我哋最近同 Hong Kong Chartered Governance Institute 出咗個 report 就睇緊全港2500間上市公司嘅AI 嘅披露。咁啊發覺咧90%都有講自己用 AI 嘅上市公司，但係得1成幾咧係話自己係有一個AI 嘅 governance framework 同埋一個風控嘅 framework。哇！咁其實好危險㗎喎，即係如果一啲 model 有啲咩我哋叫data poisoning 啊，而家好多人 post 啲假嘢上 online，就希望佢 AI 可以讀完咧就俾啲假嘅資料你。咁呢啲都係一個即係監管上面嘅一個大嘅痛點咯。咁我諗都係啦。嗱，我諗大家都都用過 AI 啦，唔同嘅工具啦，我相信。咁啊，唔知可能你哋會多過2至3個啦，至少係咪可能有機會啊？即係比較，其實好多而家出邊你 LLM 都有好多啦，係咪啊？國內嘅有，外國嘅有，其實即係大家都可以用多啲去比較唔同嘅 LM， 同埋有啲唔同時期咧，可能一個又 upgrade 咗advanced咗咁啊，係咪啊？可能會有好多。咁其中你講到 AI governance 都係嘅，即係話當我哋以往我哋23年啊、24年嗰時咧，好 enjoy 同 AI 傾偈啊，或者係做啲圖啊，做啲 video 好嘢喎，就宮崎駿啊，咩 style 啊，咁但係嗰啲係 just for fun 嘅啫。但係當我哋開始擺喺個 workflow 裏邊，個 workflow 裏邊就開始就另一件事喎 ，another story 喎，即係話我以前喺審講佢個 AI 裏邊嘅 training 嘅 dataset 係唔係即係會 update 咧，或者係咪會有啲accuracy 去點樣？我哋要開始考慮多少少，或者係咪有啲員工會唔會用咗一啲唔 authorized 嘅 AI 咧？自己去問咧尤其是係咪啊？嗰啲叫 shadow AI 啊，係咪啊？即係話佢係有用 AI，大家公司個個都鼓勵老細喂你用 AI，但係咧佢用咗佢自己 AI，跟住咧唔知咧啲嘢就upload 上去公司資料用咗嘅，咁唔係喎，咁咪冇監管，所以呢個都係我哋要考慮好多樣嘢，即係喺 AI 方面啦，我哋真係喺工作service 上邊咧，呢個我哋有好重要啦。咁好啦，問翻阿 Tiffany 啦，好啦，哇！而家你覺得係咪方便咗好多啊？如果你冇 AI，會唔會做唔到呢個 file year project 㗎？當然係方便咗好多啦。其實而家只要你有一個idea， 你就可以將佢實現，跟住變成你自己嘅一個 product 咁樣啦。譬如話你喺市場同埋society 上面揾到一個係未俾人 solve 嘅 problem 嘅話，你就可以找住呢個點，就可以將佢變成你自己嘅 business idea， 跟住發揮出去，可以俾你啲客戶見到你而家嘅 idea 有啲咩價值啦。咁好似我咁樣，我就用AI Studio 啦，同埋Stitch 啦，都係Google 旗下嘅 AI products， 咁嚟幫助我完成咗我成個 FYP， 因為佢可以好簡單咁樣理解我想要表達同埋想要做到嘅嘢。我唯一要做嘅嘢就係清楚咁樣同佢講，我需要達到啲咩目的，我想要嘅成果係點樣樣。咁其實就可以好簡單同埋輕鬆咁樣去完成我成個計劃。我聽到咧係好簡單及好輕鬆呢兩個字啊，咁啊係啦，咁可能新一代咧對呢件事已經係 AI native 啊，即係佢哋覺得好多樣嘢咧，哇原來根本AI 未解決到咯，即係等於我哋啲老鬼咁嗰陣時咪叫 Google 啊嘛，我哋20年前嘅呢個開始咪 Google 咯，係咪？即係咁樣嘅，即係佢哋就係 AI 咯，係咪？即係點解唔用 AI 啊？係咪？咁即係可想而知，我哋睇到嚟緊即係嚟緊啊，再或者再細啲啦，佢嘅 generation 咧，其實根本佢哋一用就好似電子奶嘴咁啊！即係攞俾個 iPad 佢啲小朋友喎，係嘛？咁佢自己整下就識玩啊，唔使教佢啊嘛！即係話我哋會 force 到咧，佢哋啲小朋友咧，因為當 AI 越嚟越成熟，最多越嚟越多產品 application 嘅話，咁佢一埋去佢掂到咧，就會諗到好多 idea， 會產生好多新嘅嘢。即係我哋會睇到個市場會有一個好大嘅轉變啊！喺個 idea 去實現咧，你會見到好似佢好輕鬆咁講咗話做咗 file project 啦，係咯。咁我哋會唔會去
諗到會唔會喺一啲唔同嘅場景裏邊，譬如工作啦、娛樂啦、學習啦、生活上邊咧，係咪可以善用緊？我哋要善用啦，去解決問題嘅啫。AI 我哋希望，我哋可唔可以從少少嘅一部分去做一啲嘢，去了解、去理解 AI 成個中間運作，跟住可唔可以再將個 idea 放大啲，或者係點樣去揾一啲適當嘅人一齊去做咯？咁另外好，咁啊最後呢個問題啦，咁我問翻下如果你阿 Kelvin 啦，如果你創業咧，諗翻你覺得最好嘅時機係幾時咧？係咪而家係最好咧？因為可以問 AI 啦，所有嘢，定係嗰時係你會覺得最好咧？因為個個都唔係咁容易識啊嘛啲嘢，你掌握到就可以突圍咧。我可能分享下唔同階段我 operate 一間 AI 公司嘅困難啊，大家可以 judge 下邊個時段最好嘅。即係可能我17年開始啱啱銀行出嚟，我話我自己做 FinTech， 我舊老細話咩 Tech 啊咩嚟嘅。咁其實連間公司我同邊個傾咧都唔知嘅，因為冇一個部門咧係去可以有能力同中小企合作去做一啲 solution 出嚟嘅。咁佢話你公司冇2000人，我都唔會同你傾偈嘅。咁但係過咗2年又唔係喎，個個就搏命，因為金管局出咗個新嘅 FinTech 2025 Roadmap 咧，就搞到全部銀行都要出去揾啲 startup 合作。咁但係咧合作又還合作啦，講極都唔明嘅喎個個，係啊，即係我講即係開會開1個鐘半個鐘都係講咩叫 AI，咁啊好嘥時間嘅，咁啊變咗成本好貴啦。但係而家又唔使咯，個個自己電話都用過啦，咁所以嗰個客戶嘅對一個產品嘅認知咧，即係越嚟越我哋叫commoditize 咗佢啦，係有好處嘅，因為你會個市場 ready 啲啊。就算呢幾年話好 hit 啦 AI 市場，但係都唔係話即時好多應用嘅場景出到嚟嘅。即係譬如3年前，你如果話大家都話喂我要用 AI， 其實好多嘅 budget 係去咗做 training 嘅，因為大家都唔識用。咁跟住上年開始就個個做 POC 啦，即係 proof of concept 啦，咁啊大把 POC，但係冇一個落到地嘅。但係今年又唔同啦，個個又試過啦，又學過啦，開始真係要交功課啦，要有 KPI 要出啦。咁所以嗰個 maturity 其實都追得好快。咁呢個 B to B 嘅 experience，咁你話幾時開始？咁好彩我哋早就個 brand 會早少少 establish 啦，但係當然就會消耗咗好多時間去摸索成個市場。但係而家可能即係大家有嚟周圍去睇到好多 AI 公司，咁個個都有各有各法去做緊啲唔同嘅嘢咁樣。咁我都一路學緊新嘢。咁所以我覺得即係各有各嘅一個難關咁樣。好啊，咁啊最後一個問題交俾我哋中間嘅主角啦。咁嗱，你有 AI 啦，完成你個 Final Year Project 啦，又簡單又輕鬆啦。咁但係跟住之後，你覺得如果要再真係推出市場，或者你想再做得好啲，你覺得要需要有啲咩條件呢？係啦，最好嘅再要多啲 AI 幫你，定係你自己本身要需要啲乜嘢？你覺得？咁其中一個最重要嘅 point 就係要揾一個合作嘅伙伴啦。譬如話我而家嘅apps 係 for elderly and caregivers，咁我梗係要揾一啲譬如話老人院咁樣嘅地方同我合作，咁樣先可以令到我有一個長期嘅 users 去 keep 成個 apps 可以 collect 到一啲 very treasure data 啦，同埋其次就係privacy 嘅問題啦。咁好似而家嘅香港係非常之注重 personal information security 嘅，咁個 apps 係會喺無意中 collect 咗唔少 user 嘅personal healthy data 同埋佢哋嘅medical behaviours 啦。咁其實就算用戶喺第一時間會接收到我同意你嘅使用條例啦，但係可能到咗後邊佢哋唔知你嘅呢個collect data 用嚟做咩，就可能會令到你有一個創造者，即係 collect 佢哋 data 會有一個好大嘅風險，所以information security 同埋 cyber security 都係非常之重要，要解決嗰個問題。其次就係合作伙伴，係啦。係啦，咁其實喺任何時代啦，你做一個生意啦，或者做一件事咧，咁除咗科技可以幫到你之外咧，當時嘅科技，咁最後都係回歸最實際個問題，就係你解決個人與人之間嘅信任啦，嗰個先可以持久啦。咁你要得到客戶嘅信任咧，俾個機會你做 POC。
或者俾啲 data 你啦，或者係去點樣去拓展，咁其實都係好重要啊！即係人個元素都係仲係好重要喺任何時代，我覺得仲係。咁所以如果你有好嘅科技，你要善用啦，係咪？你要去開始嘗試了解 AI 嘅能力啦，幫到你乜嘢，或者係點樣隨時可以啟動啦。另一方面，可能要加強自己去對了解客戶嘅需求，同埋點樣建立去個客戶嘅信任，呢個最重要嚇。我相信都係咁。好啦，咁啊今日多謝時間到啦，因為多謝兩位嘅分享嘉賓啊 Kelvin 啦，同埋阿 Tiffany，多謝大家時間，多謝。多謝晒。